歡迎收睇《環宇掠影》。今日由我麥思文帶大家遊世界。仲有個幾月就到普天同慶嘅聖誕節，亦都係零售業銷售旺季。英國業界推薦咗多款必買嘅玩具。大家如果要買禮物俾小朋友，不妨考慮下。好快就到聖誕節，諗好要同聖誕老人要咩聖誕禮物未？不妨參考一下零售商嘅意見。英國玩具零售協會公布多款今年聖誕小朋友夢寐以求嘅玩具，其中一款就係呢隻蛋。佢靠小主人嘅手心熱力將蛋孵化，小動物破殼而出，成為小主人嘅小伙伴。小伙伴誕生之後，仲識行路同為自己唱生日歌慶祝。呢一類互動性高嘅玩具，今季特別受歡迎。為咗緊貼潮流，一啲傳統玩具加入藍牙功能，同電腦連結，增加同玩家互動。玩具受歡迎確實係好事，但係部分催生出炒賣市場，令人失望。You've got people that are buying them when they can, and literally putting them back onto any number of the internet channels at nearly double the price. So parents who are desperate to get the toy they want for their own children are buying them from people who never wanted them, they only bought them because they wanted to make money on them, which is really disappointing. But this is going on throughout the world. 業界預期今年雖然經歷脫歐公投以及美國出人意表嘅總統選舉結果，但係整體玩具市場依然暢旺，部分更加供不應求。唔想心頭好被買走，就要盡快入貨啦。用手機通訊，少不免會用到 emoji 繪文字。繪文字已經成為一個社會嘅現象。美國三藩市舉行咗繪文字研討會，除咗討論繪文字點樣促進社會發展，亦都有大量相關遊戲同發明，一齊睇下。呢個驚樣同呢個微笑，對新一代嚟講，可能比吶喊同蒙娜麗莎的微笑更加有名。因為繪文字自90年代後期喺日本誕生之後，已經滲透到現代人生活中。目前有多達1800個，而且不斷有新繪文字誕生。喜怒哀樂以至身邊一事一物，幾乎都可以用繪文字表達，更成為一個研究課題。所以三藩市就舉行咗第一個繪文字研討會，討論相關議題，例如點樣利用繪文字協助救災，點樣透過繪文字促進女權等等。繪文字流行引發各種創意，有藝術家就研發出呢個虛擬實境嘅繪文字遊戲。Emojis to me are like little pictures that speak to our, I guess, hearts. They actually hit the right side of our brain where we process emotions, unlike words which hit the left. So they do actually almost affect us the same as if we see a smiling human face. 唔使文字都可以表達意思，繪文字已經成為一種全球語言。用呢種語言寫書又有冇可能呢？扎克就認為可以，佢花咗1年研究用繪文字翻譯聖經，目前已經完成大約1成半。佢而家正研究緊點樣將各種語言都翻譯成繪文字。同場仲有繪文字卡拉 OK， 將歌詞譯成繪文字。有時間都可以揀首飲歌試下。俄羅斯人一向俾人嘅印象都係民風強悍。當地舉辦咗一個機械人比賽，而參賽者亦都係勇武過人。一下攻落去，機械人格鬥打得好激烈，但係一啲都唔血腥。俄羅斯中部嘅比爾姆舉行緊機械人格鬥大賽。呢啲機械戰士全部都係由業餘工程師製造。參加比賽嘅除咗本地隊伍，仲有嚟自非洲剛果同南美哥倫比亞等。機械人參賽資格好簡單，必須係自家製作，唔可以重過70公斤，長闊高任何一邊都唔可以長過1米。主辦單位話，舊年開始製作機械人嘅技術突飛猛進，機械人更加大力同穩定。部分工程師更加嘗試幫機械人制定策略，最終嚟自莫斯科嘅隊伍贏到全場總冠軍，攞到30萬盧布獎金，即係大約5000美元。佢哋話喺俄羅斯好少有呢類活動，同海外參賽者較量，更加可以提升比賽水平。希望有人見到佢哋嘅努力，邀請佢哋製作正規嘅機械人。
主辦單位認為賽事透過結合娛樂、運動同創新，發掘工程人才同推動科技普及化，有別於傳統研討會嘅紙上談兵。舊年嘅比賽造就咗3間製作機械人嘅初創企業，生產農業機器，更加已經開始有錢賺。世外桃源唔一定喺文學入邊先有，喺烏克蘭西部渺無人煙嘅山區，就有人住喺祖先遺留落嚟嘅古屋。日常生活所用嘅用品，大部分都係世代相傳，保留一份古樸嘅風味。活在四野無人嘅深山，或者最能夠保存到傳統生活方式。呢度係烏克蘭西部赫爾巴阡山脈，馬魯夏克一家4口喺呢度同飼養嘅雞牛羊過住幾乎與世隔絕嘅生活。佢哋除咗有電視、電話等必需品之外，生活就仲好似上幾代人咁。佢哋所住嘅呢間屋係1925年建造，梁上仲有當年建築師刻畫嘅傑作。屋入邊嘅爐具、裝飾都傳承自上幾代。呢啲刺繡地氈同埋裙由近100年前保存到而家，堪稱家傳之寶。佢哋平時喺屋企整麵包、芝士，每年幾次行到5公里外最近嘅村落度賣，順便賣油、藥等用品。平時都會有遊客嚟到呢個山區品嚐有機食物、參觀古樸小屋，但呢班嚟自城市嘅訪客可能想像唔到呢片世外桃源可以淳樸成咁。馬魯夏克話：有部分人唔相信屋入邊嘅擺設裝修係1個世紀之前嘅產物，但佢認為屋入邊嘅一切可以保持到令人難以置信嘅地步，應該感到欣慰。除咗馬魯夏克嘅屋企，赫爾巴阡山脈仲有其他古屋，世代相傳，默默咁傳承歷史傳統。今集華語錄影同大家講到呢度，拜拜。